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菠蘿包。今一集呢，我哋嚟整羅勒蒜蓉牛油蝦球。呢個蝦球佢食落啖啖肉，最啱就係我呢種中意食蝦又唔中意搣蝦殼嘅懶人啦。跟住落嚟呢，我哋一齊嚟準備材料。急凍嘅蝦仁就400克。通常我處理急凍蝦仁都會加入生粉嚟揦下佢先。用生粉揦下佢呢，就好容易清除佢表面上邊嘅黏液。揦完生粉之後呢，我哋要用清水將佢洗翻乾淨，然後再用一啲廚房紙呢印乾啲水分。啲蝦仁呢處理乾水分之後呢，我哋而家要用刀喺蝦仁個背面呢輕輕咁界一刀。我哋唔需要將佢界斷嘅，如果界斷嘅話就變咗開邊啦。界完咗之後呢，你會見到佢仲有好少嘅一部分連埋一齊嘅。咁我哋喺煮嗰陣時呢，啲蝦受熱，佢就會捆縮埋一齊，形成一個蝦球。所有蝦仁呢都處理好啦，而家加入調味料，加入1/2茶匙嘅鹽，半片腳嘅酒，同埋少許嘅黑椒粒，將佢撈勻，然後擺埋一邊呢，等佢醃15分鐘。啲蝦仁呢喺度醃緊啦，我哋又嚟準備一啲蒜頭，將啲蒜頭呢拍爛，然後剁成蒜蓉，裝碗備用。我哋仲要準備50克嘅有鹽牛油，咁最後就唔使落鹽啦。新鮮嘅羅勒呢就30克。啲蝦仁喺落鑊之前呢，我哋先加入一個蛋黃，將佢撈勻，然後加入2湯匙嘅生粉，用生粉呢嚟包住啲蝦仁，咁煎出嘅蝦仁呢，佢入邊就會好嫩好多汁啦。如果你中意用油炸嘅話呢，而家就可以將佢擺入去用油炸啦。今日呢，我就唔用油炸啦，係用煎嘅方式呢嚟處理呢啲蝦球。喺鑊入邊加入少許嘅油呢，然後逐一將啲蝦球擺入去煎。我哋用中火嚟煎就可以啦。煎完一面呢，我哋就可以將佢反轉，再將佢煎另外一面。每面呢，大概煎佢分0鐘就可以啦。睇到啲蝦球呢2面都將佢煎到金黃色啦，我哋就可以先將佢裝喺碟入邊備用。跟住呢，再用翻原鑊呢，就將牛油倒埋入去。而家要開翻慢火，慢慢將啲牛油同埋蒜蓉呢爆香佢。啲牛油同埋蒜蓉呢都係好容易燶噶，記得唔好用大火啊，唔係就全部燶晒噶啦。我哋聞到蒜蓉香味啦，就可以將啲蝦球倒埋入去啦。再將啲蒜蓉呢兜勻啲蝦球。兜勻咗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將切碎嘅羅勒呢加埋入嚟啦。喺呢個時候呢，開返大火，再炒多佢10零秒就得噶啦。炒勻咗之後呢，就可以將佢裝碟啦。一碟充滿羅勒蒜蓉香味嘅蝦球就做好啦。呢味餸呢，無論你係大人小朋友都啱食。啲蝦呢食落係爽同埋嫩嘅，仲帶有濃郁嘅羅勒蒜蓉牛油味。如果你都中意，就記得試下整啦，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啦。如果你中意我嘅影片，請你訂閱同埋分享我嘅頻道，打開埋隔籬嘅鐘仔，我出新片就會通知你噶啦。多謝晒。